都會游水嘅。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安心嘅感覺嘅。咁當然即係接到呢個戲有呢個班底，咁都係哇已經係唔使諗咯。係咁，但係而家係又好開心啦，有導演版，即係大家又會見到真係所有啲氣氛啊，或者個古仔都出翻嚟啦。咁我覺得即係觀眾都係好有 taste 咯，會入場睇呢個版本，因為都係幾 heavy 嘅，係我。但係我覺得我好中意呢個版本嘅一個 message 咯，就係即係當你相信自己嘅時候，即係啲名利啊或者借咗10億咧，都係冇乜需要再喺你身邊啦。係，所以希望有呢個感覺俾到大家咯，呢個版本。係，多謝。Thank you，thank you so much。BB 咧，導演同你講嘅時候有冇？因為你都有啲性感嘅衫噶嘛，其實同你本身個 image 好唔同噶嘛。我係去拍嘅時候就試衫啦。唔係導演講嘅，即係我哋嘅 Karen 啦，即係我哋嘅服裝部同事，跟住之後，我其實係唔知道我要着咩衫嘅嗰陣時，咁一去到 fitting 點解？同我想象中嘅有啲唔同，因為我以為隻靚裙就得，就係咁樣就着咗上身咯，係啊。即係你講緊護士嗰套。我唔知道，即係我冇，其實我好曳咯，我事前冇同我爹哋媽咪講。咁但係我媽咪係 OK 嘅，咁我爸爸就好似有少少嬲咯都。因為個新聞寫到個3級版好似關我事咁，即係都關嘅，係咯，即係寫到好似關。你有打手板嘛？係啊，咁跟住佢就有啲嬲咯，即係個群組入面就話咗佢。即係喺屋企人群組。係啊。你一導演入去咯。長大啦 BB。你同Uncle 冇事嘅 ，OK，BB 係好乖嘅，BB 就嚟會讀咯。BB 而家仲負責樣好緊要嘅嘢添啊，係咪 BB？你聽講你呢排負責緊啲好緊要嘅嘢喎。係，而家導演講唔講得㗎？講啦。講咗2次，講啦。雖然未知，我屋企講呢啲。雖然未完全肯定做唔做呢個 project，因為阿 Hazel 咧就係讀 design 嘅，佢做書係好叻嘅。咁我哋夜王係諗住做一本好靚嘅相集，咁就會係 Hazel。咁但係暫時只係一個好初步嘅階段，因為仲要同出版社傾下好多成本問題啊、法律問題啊咁樣嗰啲要搞。咁但係我哋都希望能夠排除萬難可以做到呢一件事。好 ，thank you。我哋希望而家戴翻個頭盔少先。希望進行中。如果真係成事嘅，大家留意我哋 social media 啦，好嘛 ？thank you， 多謝你哋。咁太子峰啊，導演有冇又輕輕推你一把咧？有啊，佢當初有推。有嘅真係，佢係好鄭重咁問我，第一句就問你做唔做反派啊？係啊，係好初段，第一句就先問你做唔做反派。未有呢部戲添啊嗰陣時。未有㗎，好似有咩啊？係啊，未有，即係仲可能構想緊啊，好初期。咁我跟二話不說梗係做啦，即係因為即係我諗以前嘅角色做過一啲心裏邊好似有啲心緒不正啊，或者斯文敗類嗰種感覺嘅都有做。咁但係一個咁義無反顧嘅反派擔當咧，真係未做過。咁所以都好開心做咗太子峰呢個角色，咁就。即係佢最尾有啲喜感啊！好死唔死佢有不良送飯，幾好嘅好多唔同嘅咁，所以好開心。係呢個 social media 眾多一個。係啦，我哋仲有番外篇，如果上 IG 或者係電視喎。係啊，見到太子峰搞笑嘅面向添，好，我哋仲帶。